朋友嗱，歡迎大家嚟到早歌客爆呢個頻道啊！今日啊，靚女人 A 咧就去咗出邊做嘢啦。不過咧，今日我請到個特別嘉賓上嚟，就係我身邊呢位 Eddie。Hello， 做哥你好，大家好。嗱，阿 Eddie 咧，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身份。我自己本身咧就係做緊呢個理財策劃嘅，係啊，咁啊超過10年嘅經驗㗎啦，已經係，咁啊處理咗好多索償個案啦，基本上都係啦。咁啊，佢除咗做一啲相關嘅行業之外咧，佢亦都係一個理財顧問嚟嘅。咁啊，好啦，咁今集咧。講明係早歌客爆啦，肯定係有嘢要爆嘅。嗱，因為咧大家知道啦，早2日咗，真係2日前發生一單案件啦，可以叫做咁就有一個男士咧，就喺個酒吧嗰度咧，就同一啲相關人士咧就有啲摩擦啦，發生咗衝突嘅。咁啊結果咧就釀成咗咧就係慘案啦。點慘案咧？因為呢個男士咧俾我睇報紙啊，睇新聞咋。就話咧，俾某一方咧5、6個男人同埋女人都有個，佢寫住就打到咧，而家咧就入咗去廠嗰度，聽講咧就已經去到好嚴重嘅地步啦。嗱，因為點解會揾 Eddie 上嚟咧？原來Eddie 係識呢個男事主嘅，你可唔可以講下？咁啊呢位姓楊嘅男事主咧，咁其實係我本身喺一個課程入邊咧嘅一個嘅組員嚟嘅。哦。係啊，咁啊同佢相處咗超過大半年嘅時間啦。咁佢係一個我自己形容為係一個超級有為青年啦，前途係無可限量啦。咁啊佢係好陽光，好多笑容，係永遠係我哋自己個小組裡面嘅一個氣氛組嚟嘅，即係永遠係帶最多歡樂俾我哋嘅。係啊，咁所以咧，對於呢件事嚟講咧，發生呢件事之後，我係好驚訝啦，好震驚同埋好可惜咯，我自己會覺得。聽講你呢2日係去咗探佢喎。係啊，我哋咩情況可唔可以講講而家？咁佢係一個人緣好好啊。咁我哋琴日基本上係收到醫院嘅消息，係講緊去到一個命危嘅一個階段啦。哇！係啊，咁我哋就即刻通知晒所有嘅佢身邊嘅好朋友啦、商會會友啦、親戚啦，所有人。咁啊，基本上係有成差唔多，我見嗰度目測都有成200人咁滯嘅。哇！佢個人緣好好喎。係好多人去喺度排晒隊，由8樓排到去6樓咁樣，都喺度，都係全部我哋自己啲朋友。陰公咯。係啊，咁樣呢個情況就，所以我覺得係好痛心咯。係啊，咁啊特別係想點解話今次想借呢件事去講咧？咁其實都係想即係引起社會嘅關注啦。即係因為而家我覺得香港嘅治安啊，即係未至於要去到完全咁目無法紀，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咁咧，一定唔好介意啊！即係我覺得，因為可能啦，後生仔咧，即係以前我都喺都出嚟蒲過下嘅，可能飲得酒之後咧，即係雙方嗰個脾氣啊，或者雙方嗰個當時個感覺啊，唔係咁好。即係你知啦，我哋男人飲咗酒啊，梗要威噶嘛，尤其是可能有啲女仔面前啊，咁啊唔衰得咁，咁就往往就係因為咁嘅陰差陽錯而產生咗一啲嚴重嘅事情發生咗。咁但係今次喺個事主嚟講咧，即係我相信咧就非常之不幸啦。係啦，好啦，咁我想問下你啦，嗱，因為你係一個投資策略顧問啦，亦都去一啲幫助好多人，甚至乎保險各方面啊，你亦都會有一啲係好專業嘅意見啦。咁如果一般人嚟講啊，即係喺一個人嚟講，其實應唔應該買個人保險，定係買人壽保險，定係買咩保險咧？即係我想聽下究竟。即係如果我買咗或者唔買，咁應該係點做或者應該點樣咧？其實嗱，好多人咧都以為咧自己咧好清楚自己有個保險情況。係啊。但係咧，我做咗10年啦，咁我發現咧，其實咧原來坊間好多人咧都係真係唔了解自己而家個真正嘅保險究竟係有啲乜嘢係可以賠，乜嘢係唔可以賠嘅。OK。係咯，我都唔知喎。因為好多人點解佢哋以為自己買咗保險係就係因為佢哋上一代。可能就係爹哋媽咪幫佢哋細個嘅時候買咗份儲蓄保險啊，讀書啊，係啊，就覺得已經係原來係佢嘅人生嘅全部啦，就唔需要再了解。OK，咁但係當我去見佢哋嘅時候啦，再去睇下佢哋啲保單，喂，原來大部分嘅人都係擁有緊一份嘅叫做我哋叫儲蓄人壽保險啦，係啊，即係真係攞嚟儲錢貨，你將來讀書啊、結婚啊咁樣攞嚟用，係儲起筆錢，萬一有啲咩事。突然之間離開咗人世嘅話咧，就賠翻嚿錢俾佢嘅屋企人。嗰啲咪人壽保險咯？就係人壽保險啦。咁但係跟住之後啦，佢哋就會問咁可能有時咧，佢哋突然之間一個電話打嚟話喂，我嚟緊我入院咧，想照下個條腸啊、腸胃痛啊，我份保險有冇得 claim？
咁跟住咧，我就會睇下佢份保險啦。即係你幫佢啲 friend 睇，又或者幫佢睇。我真唔係幫你買嘅，但係你都幫佢睇。未必幫我買，我都會幫佢睇。我呢樣我明白。即係呢樣嘢，我哋做顧問，我哋有時了解一下係嘛？了解下啦，咁啊唔會話下都咁計較，要係客先至幫佢咁樣。即係唔緊要嘅，即係朋友都揾你都會做呢樣嘢嘅。係啊，咁但係佢哋會俾我睇完之後，我就會覺得哇你嗰份係人壽保險嚟嘅啫喎，你又未 help 係咪先？咁你就你 care 乜嘢咧？咁樣係啊，咁佢哋就以為我唔係已經有齊晒嘅咧咩？咁啊，跟住先開始慢慢了解，原來保險係分好多類別嘅。最主要我哋會分4大類啦，人壽保險啦，危疾啦，住院即係話醫療啦，我哋或者有啲叫係啦，咁啊意外保險啦，4大類其實就冇其他㗎啦。咁係咪所有嘅保險都包晒㗎？定係還是有啲我冇流感一樣冇包喺裏邊㗎？我諗10個有8個咧，我預着咧，基本上咧都係唔會買得齊嘅。係啊。咁你買保險咪買？咁你得4樣嘢嘅啫喎，通常都係人生裏邊咪4樣嘢咩？係啊。意外啊特別㗎啦，你成世你冇意外，我真係唔信啊，真係。啱啊。咁咪咯。係啊。咁買漏咗咁點啊？買漏咗嘅話，咪遇到有時有意外嘅時候，你咪冇得 claim 意外咯。係啊，咁如果我唔識你，咁咪賴嘢咯。啱㗎，所以如果有時話，如果你冇買人壽保險嘅，咁你走咗嘅，你咪又係冇咯。因為可能佢細個買嘅時候，嗰啲父母唔係好識，就聽人哋講。因為以前嘅年代咧，其實咧就冇咁多選擇嘅。咁啊係。即係危疾啊、意外嗰啲保險咧，其實都係可能講緊係過去呢10零年咧，先至開始比較興起，係啊，同埋多咗好多唔同嘅保險公司出咗好多唔同類型嘅產品。冇錯。咁但係以前咧就簡單，就係淨係得人壽儲蓄呢一類型嘅保險咧。基本上20幾年前做嗰啲 agent 咧，我諗相信淨係得一款保險可以賣嘅啫，就係人壽保險啦。我哋以前細個成日聽人壽保險，即係我個年代啊，都已經開始㗎啦。不過我哋大咗之後10零20歲、20零歲開始咧，就越嚟越多人買保險啦。我哋細個冇㗎嘛。係啊。所以咪揦嘢咯。所以咪好多都唔知道咯。咁啊後尾後期去到個意識開始，大家都有咗啦。咁咧就開始了解下關於一啲醫療保險啦、住院嘅保險咁樣啦。因為大家會聽過好多時有政府醫院就話佢哋嗰個服務又唔太好啦，各方面啦，同埋因為即係特別係你遇着一啲流感高峰期嘅時候咧，成日都爆㗎，即係你想入去揾間房4個鐘到啦，唔好咁耐排4至6個鐘到啦，基本上4至6個鐘好基本啦，係啊，即係特別遇着流感高峰期，咁所以開始啲人就會了解到。佢哋需要買份即係醫療保險，去私家醫院可以去私家醫院。係明白。喂，咁好啦，嗱，我哋了解咗初步啦嚇，咁往後咧，我哋會揾你多啲上嚟同大家講解下呢個理財各方面啦，或者係啦。咁係咪先講翻呢個男事主啦？係。咁你就頭先同我講話去咗睇佢啦，咁即係，唉，即係我唔知點講。發生啲咁不幸嘅嘢，其實隨時會發生喺我哋任何一個人身上㗎。其實係啊，都唔知㗎，點知啫係嘛？我會感受到嘅係即係珍惜眼前人啦，同埋你自己就活在當下咯。係咯，因為我哋講緊係前一晚都仲係喺個 WhatsApp 嘅群組入邊都仲係有傾有講有笑。即係你其實本身係 friend 嚟㗎啦。我哋係好朋友。哎呀，係啊，即係我哋各位粉絲、各位朋友，我叫做香港祖哥，我係一個 YouTuber。嗱，我用咗大約1年時間咧，就有而家嘅超過13萬嘅粉絲啦。仲有我用咗大約8個月時間，就由1個 YouTube 頻道咧演變到而家大約係22個 YouTube 頻道啊！嗱，我亦都喺中港澳3地咧係舉辦課程，教大家點樣輕鬆成為一個 YouTuber 嘅。嗱，如果開公司嘅老闆們啦，仲有退休人士，仲有你有份正職，想賺多啲更加多嘅額外收入嘅話咧，就要留意我呢個課堂啦。我呢個課堂嘅名叫做100萬年薪不是夢啊！而我協助佢推佢成為 YouTuber，我啲學生咧已經個個都達到呢個夢想㗎啦。咁好啦，8月4號有免費嘅 Zoom 嘅試堂，你哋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呢次機會，因為真真正正能夠令到你得100萬年薪不是夢嘅咧，就只有呢一個課程嘅啫。仲有好多嘅 YouTube 流量密碼咧，我亦都會喺試堂同埋真正嘅課堂裏邊咧講俾大家聽。只要你懂得 YouTube你嘅流量密碼嘅話咧，你就肯定好簡單咁，又快又方便咁能夠成為 YouTuber。嗱，喺我嘅合作嘅學生裏邊咧，最快嗰個係4日嘅啫，最耐嗰個咧亦都唔會超過1個半月咧就會成為 YouTuber 噶啦。
當然啦，成為咗 YouTuber 之後咧，你可以有線上嘅收益、線下嘅收益，好多公司嘅合作啊，好似我咁樣啊，甚至乎我去旅行啊、整牙啊、眼鏡啊呢啲，我全部都係免費嘅。嗱，想得到咁好嘅福利，仲有額外能夠賺到更加多嘅錢嘅你咧，就千祈唔好錯過我呢個課程啦。嗱，不如咁啦，大家去8月4號免費試堂參加咗先，聽下我所講乜嘢，咁你哋咧就會開拓你真真正正嘅賺錢之路啦，好嘛？嗱，記8月4號免費 Zoom 試堂啊，可以揾小助手報名，我會將啲資訊咧寫咗喺呢啲附近嗰度，大家記住揾小助手報名。 8月4號免費試堂，多謝大家。我哋係基本上我哋喺個課程入邊，大家共處咗大半年咧，大家係好 close，哇我哋大半年啊好了解佢，佢亦都好了解大家咁樣。咁所以當有事發生嘅時候，我哋一班人都係去輪流去探佢啦，甚至乎而家因為佢昏迷咗，我哋一班人係輪姦咁樣咧，每2個鐘頭就會有換唔同嘅人咧嚟去即刻報告啲，係啊，報告到佢最新嘅嘅資訊啦，咁樣俾大家聽啦。咁我琴晚4點幾都仲喺醫院，即係先至走咁樣。你哋都好 friend 喎，你咁夜都仲去睇住佢喎。係因為真係好可惜，因為呢個人係對於我哋嚟講係好覺得係好重要啊。係啊，因為佢係有為青年啦，咁自己嘅公司亦都做得好好啦。咁後生有自己公司啦。係啊，你同佢，你頭先同我講話，佢都做到好叻㗎喎。係啊，做到好好。其實呢個咧，哎呀，我都唔識講你真係，即係越聽越真係喺呢個越嚟越可惜。其實喺呢個坊間裏邊啦嚇，即係我哋其實我哋唔知㗎。喂，講真句，有時你點會諗到啫？好似好簡單，喺個坐火車、坐地鐵、坐巴士，隨時都打交嘅。係啊。咁你哋好啦，我又再問翻啦。如果一般人嚟講，你建議佢，譬如我而家乜都冇買，你會建議我買啲乜嘢咧？如果係唔好講投資先啦，即係講，因為我哋會因應翻呢個 case 而去對應翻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噶嘛。咁如果好啦，我而家問你啊，喂 Eddie，嗱我就見到呢單嘢啦，我當然啦 touch wood 唔希望發生啦。如果我萬一有啲咩意外或者點樣嘅時候，由我呢個年紀，咁我應該買啲咩會比較係即係會好啲咧？如果按呢一個例子嘅情況咧，我就會建議嘅咧就係你哋最好，其實每個人當然啦，最理想嘅係全部4份頭先啱啱講嗰4樣嘢有齊晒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最經常性你有機會會用到嘅咧，就一定係住院呢一份。住院係啦，冇錯。即係因為你好多任何情況嘅醫療事故都會需要入到醫院。係啊，你好多時嗱最 common 嘅咪就係可能係照下腸胃鏡啊呢啲啦，因為腸胃痛係好經常性香港人會發生嘅事嚟嘅。照大腸嗰啲有冇嘅咧？一定有嘅。我都有埋㗎。係啦，都有嘅。咁都好多喎。咁所以住院咧，你問我嘅話咧，就必須要有啦。住院計啦，你係啦。其次嘅就係意外啦，係啊，意外啦。意外因為係都幾經常性會發生嘅。咁啊係。係啊，意外譬如你有時好即係嗱，我哋唔係一定下下要入醫院㗎嘛，係咪先？咁你可能你會唔覺意自己跌親，追巴士唔覺意扭親腳咁樣，係啊，跣親或者咁樣蹬親條腰。咁你唔係下下都要入院嘅時候，你會做啲咩？你可能你會去睇下鐵打啦，你會去做下物理治療啦。都有冇㗎？係啦，如果你有買意外嘅話，咁你就會可以喺份意外保險索償到啦。因為意外有時我哋都會可能係需要照下 CT 啊、MRI 啊呢啲照一次閒閒地講緊都7、8千蚊嘅，起碼啦。係啊，你冇買份保險嘅話，咁你咪自己揞咯。係啊，所以意外同埋住院咧，係我自己覺得咧係最經常性你會用到嘅。OK， 咁但係即係如果我講危疾嘅話咧，危疾嘅話呢樣嘢，我覺得係你人生裡面必須嘅。點解咧？係啊，因為危疾最主要咧係當然係保一啲叫我哋要好即係嚴重嘅疾病啦。OK， 咁嚴重疾病包括有啲咩咧 ？cancer 啦，中風啦，係啊，換肝啊，換腎啊嗰啲咁咯，或者係嚴重嘅心臟病啦。係啊，咁呢啲你問我嘅話咧，其實咧而家越嚟越年輕化嘅。係啊，中風啊！20幾歲就中風，10幾歲都會中風。Exactly， 你都聽過啦。聽過啦，好多到不得了。係以前就話講緊平均年齡，講緊可能係50零歲就會開始有呢啲病，但係而家你真係會聽到30零歲、40零歲都會有機會發生心臟猝死嗰啲仲後生。係啊，講多個故事俾你聽，就係我今年2026年咧，已經有2個我認識嘅人咧，因為腦中風而離開咗我哋。唔係啩？係啊，即係講緊都係呢半年內嘅事。但係冇跡象定係點樣啊？係冇跡象。
嚇，係啊，因為腦中風其實當然佢可能在之前可能好幾年前會知道嘅自己嘅心臟有啲問題啦有啲問題啦，咁但係去到你事發嘅時候咧係可以好即刻嘅，好短暫，好短暫嘅。然之後佢講緊係隔咗唔夠一個禮拜就已經係離開咗我哋咯，係啊，即係可以好突然，係啊，咁啊，所以呢半年裡面其實我自己都經歷咗好多唔開心嘅事情，咁啊包括今次呢一單嘅事都係令到我好唔開心啦。咁啊，如果你話好似呢一單事故發生嘅時候，咁如果佢有份危疾嘅話咧 claim 唔 claim 到咧？係一定 claim 到，因為佢係而家直頭係因為曾經試過心臟停頓嗰一段時間，跟住令到嗰個腦失血啦，咁啊令到其實係好多腦細胞壞死啦。咁呢啲其實係一個嚴重昏迷嘅去到，係啊，嚴重昏迷就已經其實只要醫生鑑定為係一個重症嘅話咧，其實基本上咧我哋保險公司咧都會係賠償俾佢。喂，我仲有一樣嘢喎，我都提一提咧，就係話其實咧，如果有買咗呢個醫療啊或者住院咧，你可以馬上去私家醫院咯。如果你冇買嘅就排公立咯。大部分人香港人都係咁噶啦。哇！你入一入私家冇10皮嘢，你出唔到嚟啊。咁唔係個個有咁多可以隨時調動嗰啲資金噶嘛。咁所以即係我覺得醫療呢樣嘢咧，其實對於即係大部分人都非常之重要嘅。係㗎。但係而家個趨勢咧，我唔知啊。普遍係咪多後生買啊，定係中年紀啊，或者係大年紀嘅人買咧？即係會係好雀躍咁樣，或者佢話：哎呀，好快啲買份先咁樣，定點咧？我覺得應該用翻可能我入行嘅時候個心態去諗啦嚇。入行嘅時候係好多年紀大嗰啲咧就會好介意講保險嘅。即係佢哋會有啲嗰種係講保險就覺得好似即係話我死啊！係啦，唔吉利嗰種嘅心態嘅。係咩？OK，但係咧近呢5-6年開始咧，其實咧我會發現咧就係開始年長嗰一批咧開始受教育咗啦。係啊，即係可能係身邊有好多人聽到關於保險對佢哋帶嚟嘅一啲好處啦、得益啦，又或者調翻轉聽到一啲政府嘅醫院嘅唔好啦，等等啦，諸如此類啦。係啊，咁就開始了解多咗關於住院醫療保險呢一類啦。係咯，係啊，咁而後生嗰批咧，係啊，後生嗰批就因為佢哋相對嚟講比較健康啊嘛。佢哋會覺得成日都會覺得自己係永遠用唔着醫療保險嘅。所以佢哋大部分嘅咧好多時咧都係會冇買到醫療保險。係喎。係啊，除非係佢爹哋媽咪有幫佢一早買定。所以其實咧。喺保險，我覺得啦，即係其實保險係每個人都大部分人需要啦。當然啦，你身家幾億嘅，咁你話濕碎啦，呢啲錢就係有大部分人都唔係㗎。萬一好簡單啫，有咩意外有咩發生，你仲去排公立醫院啊？你唔死得啦，真係。係㗎，所以其實係即係你問我買保險係必須啦。即係如果你能力許可範圍以內嘅話。最基本限度你就要有份住院起身先啦，因為學你話齋，做個有間入院啊，即係閒閒啲，我照個腸胃鏡啊，都閒閒地都3-4萬出翻嚟㗎啦。好貴啊！私家醫院貴到阿媽都唔認得。係啊！而家你都明點解啲私家醫院越嚟越貴㗎啦？以前我哋入去我哋嗰陣時咧，即係識得嘅時候入去1-2萬啦。而家咪講緊1-20萬嘅，而家講緊啫嘛。會有通脹㗎嘛？咁可能係啊！即係私家醫院嘅通脹咧係好高嘅，即係如果。計翻啦，我諗每1-2年到左右咧，就會大概加5-8% 嘅通脹率。哇！越嚟越貴咯。係，所以你真係係只會越嚟越貴，係唔會平翻俾你嘅。放心，真係攞命嘅啫。好啦，喂，我想問翻咧，而家你嗰個朋友啦，其實佢而家喺私家醫院定係喺政府醫院嗰度啊？喺政府醫院嗰度。點解佢又去政府？第一時間喎。因為如果遇咗一啲危急嘅情況咧，第一時間係 call 白車。白車咧就一定係送你去政府醫院。係啦，咁啊係，因為佢 call 白車已經報晒警㗎啦，當時。同埋又咁講啦，有啲情況咧，我會覺得咧，政府醫院反而咧，有機會佢裡面嘅設備會可能係會好過私家醫院嘅。例如係一啲咩科咧？可能係腦科。係啊，即係因為一啲好嚴重嘅手術嚟講咧，有啲私家醫院咧未必係肯做嘅。咁我買咗保險咪蝕底咗咯？咁當然啦，佢未必肯做啫。但係喺私家醫院嘅範疇入邊咧，佢哋都會係可以做到相對嘅嘢嘅。但係只不過我會話俾你聽嘅就係，有啲政府醫院裡面嘅某一啲科咧，其實咧相比起私家醫院咧，可能有機會係比私家醫院還要更加好，同埋更加
係啦，就咁解咯。即係你換句話講，有時如果你有啲譬如話你啲朋友或者各方面啦，你上堂口，你都會解釋翻俾佢哋聽，其實某程度上係要做呢樣，某程度上嗰樣係咁。係㗎，即係都要睇情況，究竟佢係適唔適合喺政府醫院或者係私家醫院咯。即係各方面都會照顧得到啦。係啊，因為如果你有時入咗去政府醫院，我哋亦都唔方便去將你為咗可以 claim 保險而夾硬調你出去私家醫院。同埋有啲已經去到嚴重嘅，你仲點搬運佢係啦，大佬？咁所以而家呢個情況咧，呢個事主就而家都係，即係我個好朋友都係而家喺政府醫院裏面喺度等候緊咁樣啦。係啊，咁就而家都係即係祈禱啦，即係我哋有宗教嘅就集下氣啦，幫佢。係啊，其他人就我哋今日就輪流去拜神，係啊，就希望可以真係叫做為佢集氣，係啊，吉人自有天相咁樣，就係好快好翻咁。仲有咧警察方面就盡快咧將啲匪徒拉到啦，繩之於法啦。呢個亦都係我今日想拍呢條片嘅一個主要目的啦，即係我都好希望係社會啦、警方啦，其實係可以關注今次呢件事，咁亦都係保障翻我哋香港嘅市民，係盡快將個匪徒去繩之於法啦。係，我都唔明，喂，咁飲醉酒唔使打到咁嚴重嘅。我唔在場，我唔敢去評論究竟當時發生啲咩事啦。哇！我唔使評論都知道，肯定幾個揼一個啦。你揼到而家去到咁嚴重嘅地步，即係有時殺下氣咧都人之常情嘅，有時好難講。但係即係唔使去到咁嚴重啦，大佬。係啊，所以有時可能係意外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就算你話打下爛仔交咁，係咪會打到咁樣咧？即係我覺得呢個係都有時未必嘅，但係今次就係一個好不幸嘅事件咯。去到某程度上就收手啦，冇去到咁嚴重嘅地步。喂，即係咁樣會，我都唔即係俗啲講句，唔希望社會上再有呢啲事情發生。所以其實我都想借呢件事去即係同大家去即係叫發聲啦。咁啊，希望其實好多嘅商戶啦，特別係可能一啲酒吧啦，可以真係加強到佢哋嗰個保安啦。係啊，咁啊去保障翻可能我哋一啲嘅普羅大眾市民啦，即係盡量係避免一啲嘅喺入邊裏面去干擾我哋一啲嘅正常普通嘅市民咯。咁咧，佢哋相關人士都會處理嘅。我亦都覺得只不過都係嗰句，即係不幸嘅事咧就冇人願意發生嘅。總之都係嗰句啦。大家都唔希望再有咁嘅類似情形發生，亦都希望相關部門咧馬上做嘢啦，處理咗件事。咁希望喺呢度祝福你個朋友啦，盡快希望康復啦。係啊，多謝祖哥嘅。我哋一齊去幫手集氣咧，就佢幫助阿 Eddie 呢位朋友咧，去盡快咧，希望甦醒過嚟之後就康復啦，好嘛？我都想佢真係可以快啲好翻，可以同我哋繼續一齊開開心心咁。好啦，大家努力啦，佢又要努力，我哋又幫手集氣啦。好，今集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嘅祖哥合爆呢個頻道啊。咁啊，記住點讚、收藏、轉發、撳個鐘仔啦。咁今次咧好多謝咧，我哋身邊呢位 Eddie 啦，上嚟我哋呢個頻道嘅。往後日子裏邊咧，你都可以上多啲嚟，因為你又係最貼地嘅一個嚟嘅，即係成個社會發生咩事咧，第一時間你就會知道噶啦。好啦，今集到呢度啦，唔該晒，祖哥，我哋粉絲講拜拜啦 ，thank you，拜拜，拜拜。